咁咧就好多人插花咧嚇，咁啊就都中意咧就用唔同嘅葉啊咁樣嚇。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示範一下咧嚇呢一種咧我哋叫做綠化式嘅一個技巧嚇。咁綠化式咧就顧名思義咧，我哋用嘅材料咧，無論係花或者係葉材咧嚇，都係綠色為主嘅嚇。咁當然咧，其實你有陣時插一盆花咧，咁你話就算綠化色都好啦，都可以咧加入一啲我哋叫百搭嘅顏色嚇嘅一啲嘅材料，例如咧譬如話紫色嘅無忘我啊嚇，咁或者係一啲啡色嘅嚇，譬如可能樹枝啊、龍柳啊嗰類咁樣咧，去做一啲嘅裝飾咧，其實望落去咧就令到嗰盆花咧就更加係豐富，就同埋咧嚇就唔使話千篇一律嚇，咁有一啲嘅配搭咧。望起上嚟係會靚啲嘅嚇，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示範咧，都會用翻呢個 stand 嚇，咁我會加多咗一節嚇，咁又有5節啊，令到盆花高啲咁樣嚇。我哋咧就會用呢啲雀巢芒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遮住啊呢一個 stand 啊呢個白色呢部分嚇，咁我哋剪咗個尾先嚇，咁你可以咧就用2塊咁樣嚇，咁我哋可以咧。咁你大致上咧嚇，你可以係好似呢個 stand 嘅長度到啦嚇，咁我哋剪咗佢先。咁一定咧剪雀巢芒咧，一定要喺下面喺個骨嗰度嚇，沿住個骨咁去剪。好啦，咁我哋咧就喺呢個底部咧嚇，咁我哋可以咧就擺一支先嚇，遮住佢。咁我哋亦都可以再擺多一條嘅嚇。咁你可以咧就做到一長一短咁樣啦嚇。好啦，咁可以咧一支啊喺左邊，一支喺右邊咁樣嚇。好啦，咁我哋擺2塊啊先垂落去嘅嚇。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會用呢啲龜背葉啦嚇。咁今日呢啲龜背葉咧，我都會用幾塊嚇，用幾塊。咁你大致上咧嚇，咁你剪出嚟個腳位咧嚇，都有咧係差唔多係4寸長度嚇。好啦，咁我哋呢啲嘅龜背葉咧嚇。咁我哋咧就傾向咧嚇擺喺後邊嘅，係啦，擺喺後面，側地咁樣嚇，擺喺後邊咁樣嚇。好啦，咁我哋有少少可以重疊嚇，呢啲位有少少可以重疊嚇，彎地我哋愛呢個背呢個位啦嚇，呢個位置嚇，咁你可以喺後面嗰度再加多塊嚇，咁樣望落去嚇，彎地咁樣反出嚟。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擺呢啲掌啦嚇。咁我啲掌嚟講啦嚇，我哋今日咧要嗰個長度咧嚇，咁啊大約咧都係8至14寸度嚇。咁我哋有少少彎翻去前邊啦啊，咁樣啊，即係咁樣包翻住嘅喺呢邊彎翻過嚟呢邊嚇。咁我哋咧就嗰啲掌咧嚇，咁我哋咧就盡量啦嚇，咁好似呢啲咁樣嚇，咁我哋都會係揀一啲咧。大塊少少啦嚇，咁而家呢一支係大約12寸到啦嚇，12寸啊，咁你可以有少少咧嚇，即係重疊嗰個效果嚇。咁跟住呢一支啊，大約嚇係咧9寸到啦嚇，可以喺上面9寸。跟住咧，咁我哋可以再攞一支咧嚇，我短少少嚇，都係9寸啦，喺個底呢部分啦，係啦，彎地咁樣嚇。咁另外咧都可以咧就剪多一支咧嚇，咁我哋喺側邊嚇，我哋擺9點位嚇，都係9寸到嘅啫嚇。咁啊，最後一支啦嚇，咁我哋咧就要嗰個尺寸咧就。只係8寸嘅啫嚇，8寸，咁我哋可以擺喺裏邊啦嚇，咁啊5點位置咁樣嚇，集中嚇都喺翻個焦點區呢部分。咁大家睇到咧嚇，我將所有嘅龜背葉啦、掌啦嚇，咁我哋已經擺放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都會加翻少少沙巴葉。嚇，咁你可以一支支呢啲剪出嚟咧嚇，咁啊大約嚟講咧嚇，咁啊5至到8寸度嚇，咁你剪一部分呢啲沙巴葉出嚟先嚇，
咁我哋將呢啲沙巴葉咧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側邊嚇泥嘅側邊嚇，咁我哋加一啲嚇嗱，前面都要加啲嘅嚇。雖然係綠色嚇，咁但係你都係要加葉嘅嚇，因為咧始終咧係大家嗰個嘅我哋話叫做嗰個質地啦，個 texture 亦都唔同嚇，咁所以咧你一定要咧加翻啲葉，加上咧我哋有深淺色嘅效果咧，咁啊做出嚟會更加好嘅。咁啊差唔多啦，我哋加晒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會用到呢啲綠蘭啦嚇。咁呢綠蘭咧都比較上係長啲嘅嚇。咁我哋咧就最長嗰支都有成23寸咁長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呢啲側邊嚇。當然我要喺泥嘅底部插上去啦嚇。咁啊留意咧一定要插得佢深啲啊，差唔多咧你都要有2寸深咁滯啦嚇。咁啊最好呢個綠蘭咧有少少彎啊，個效果更加好嚇。咁咧就咁我哋呢支咧我哋係20寸到啊，我哋喺個底嗰度擺上去。咁佢有少少重疊都唔怕嘅嚇，咁樣。咁由於因為咧你有塊雀巢芒喺個底，再加啲冧咧，呢啲綠蘭嘅冧咧，咁啊佢會突顯到佢嗰個嗰個圖案出嚟嘅嚇。好啦，咁另外咧，我哋再加多一支嚇，咁呢支嚟講咧，你預翻佢17寸到啦。咁我哋咧就喺上6點位呢個位置再加多支嚇，咁樣有時都係垂落去嘅嚇。咁跟住咧，呢支咧就會短啲啦。我哋主要咧就都係愛個冧嘅啫嚇，啲冧啲花咧冇乜所謂啦嚇，因為本身咧長個面已經好大嚇。咁你呢支12寸。咁我哋又喺呢個位置再加支泥質嘅7點位置度啦，係啦，少少咧拋出嚟啦，咁啊攞多一支啦嚇，我大約係16寸到嚇，又喺呢個位置5點位度啦嚇，好啦，再加多一支就差唔多啦，即係全部都垂落去嘅。住落嚟咧，我哋會用呢啲嘅春蘭葉嚇。咁呢啲春蘭葉嚟講咧嚇，我哋會加幾支嚇。咁咧我哋咧就擺喺咧右邊啦。咁我哋會喺呢個右邊呢啲樹嚇，咁我哋加啲春蘭葉。咁大致上嘅長度咧嚇都係24至27寸度嚇。咁我哋喺右邊少少拋出嚟嚇，喺後面。即係啱啱喺呢個龜背葉嘅下邊啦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大致上嚟講咧係呢一個2點3點位咁亦都可以咁樣掠下佢少少彎彎地少少彎彎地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側邊呢位去加少少落去嘅咁樣彎彎地咁有啲可以喺後邊都得嘅後面。就算有少少打交叉都唔怕嘅你咁少垂落嚟就得㗎啦呢啲位彎彎地嘅，咁有啲長有啲短啦咁喺開始嘅時間咧，都同大家講過咧我綠化色咧雖然係綠色。但係有陣時我都可以加，譬如一啲嘅百搭顏色譬如啡色就係啦咁我今日咧就可以用呢啲咁樣嘅咁啊龍骨咁樣咁你可以咧就將佢咧咁我哋可以加幾支咁呢啲嚟講咧就全長咧佢其實大約咧都應該係24寸到嘅啫咁我哋可以咧喺呢啲上面咧，我哋可以加啲圈仔嘅加啲少少圈仔係啦，咁你可以加1、2個呢啲圈咁望落去咧咁令到咧嗰盆花咧，第一我哋可以製造一啲嘅空間嘅立體感出嚟啦你可以呢啲側邊位可以加啲
係啦。咁我可以依處加多一個啦嚇。咁當然咧插呢啲咧，你一定要咧入得深一啲嘅嚇。係啦，咁大約3個到呢啲圈咧已經足夠噶啦。咁最後咧，譬如呢個底部呢個左嘅底部咧咁你唔中意喎咁樣白色咁樣，你可以咧攞葉遮住佢又得，或者譬如我哋以往咧教開咧攞啲水竹草戒咗絲咁樣咧咁你可以將佢咧咁捆咗佢好似呢啲位咁樣咁你可以咁樣捆咗佢咧，遮咗呢部分係啦，遮咗呢部分咁變咗咧望起上嚟咧咁就唔需要話咧就全個係白色咁樣啦